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2026年第一個視頻，希望你哋會鍾意啦。個 channel 斷更咗1年之後，再返嚟同大家見面，真係有啲緊張啊！嚟一杯防彈咖啡鎮鎮驚先。唔知係咪年紀大，最近甩髮好犀利，所以呢半年嚟早餐我都會食2羹黑芝麻粉，效果肯定有少少嘅，不過就係一定要堅持咯。就好似呢個膠原蛋白咁，我已經食咗4-5年啦。有好多人話佢唔好，好唔好呢啲嘢自己去衡量就 OK 啦。送咗啲小朋友返學之後，我就返嚟焗榴蓮番薯食。我個人口味好鍾意食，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太甜。次次我都會整多幾條，可以放響雪櫃保存，每一次食嘅時候攞出嚟就得啦。呢次我3條響空氣炸鍋焗，之後3條響焗爐嗰度焗。喺空氣炸鍋400度華氏度焗40分鐘。焗爐都係400度華氏度，不過就要焗1個鐘。如果啲番薯好大條嘅話，焗嘅時間就要更加長啦。通常佢哋返學嘅時候，我會將夜晚嘅晚餐準備好，因為放學之後3點到6點嗰段時間會好忙，根本冇時間去整。因為放學之後有好多課外班，所以提前備好煮好，夜晚返嚟就可以即刻食飯。紅燒肉煮緊嘅時候，咁我而家就開始煮我自己嘅午餐，高蛋白、高纖維、低脂午餐。減肥係我哋女仔嘅終身事業。調味料我都會放得好簡單，就係白胡椒粉、鹽同埋黃薑粉。黃薑粉對女人好好，可以抗炎，但係黃薑粉一定要配黑胡椒先可以吸收，記得落黑胡椒啊！最後加少少生抽整色整水，好睇啲。簡簡單單又一餐，快靚正又好味，大家一定要試下。呢個就係我為自己準備嘅低脂午餐。試下呢個空氣炸鍋焗嘅番薯先。空氣炸鍋焗出嚟嘅番薯肉同皮會分離，而且有細細個響街嗰度買煨番薯嘅味道，好甜好多汁。而家嚟試下呢個用焗爐焗嘅。我會鍾意用錫紙包住嚟用焗爐焗，因為唔係嘅話會好乾。用焗爐焗呢個呢，就肉同皮冇分離嘅，但係佢會更加滑啲。兩個唔一樣嘅口感，睇下你自己鍾意邊個。OK， 而家開始食我嘅高蛋白高纖維午餐。今晚食我2個仔最愛嘅紅燒五花腩。每次食呢個紅燒肉，佢哋都會食好多飯。做阿媽見到啲仔食得開心，我哋就開心。最緊要係啲汁啊，攞啲汁撈飯就會好開胃。哥哥仔仔食飯啦。OK。Hello， 我而家食肉。我媽未煮呢個食。飯。
飯。而家你咪食嘢，過我哋屋企食嘢。拜拜。咁咯。